唔好行埋叫。好，係喎。嗌聲先啦，嗌聲先啦，唔急嘅，可以大。我哋最後一場啊嘛，我哋係有啊，好啊，3、2、1，先。3、2、1，你go！有冇票？唔好笑啦，擺個回防啊！中間嗰啲，喺中間嗰啲，喺有人嗰個位係啦。好大，好大！跑！係拉到啊！推喎！攔住得啦，好波，收。即刻買嘢啦，大佬！唔得好啊！意外啊！繼續！好個！直接射佢。喂，K 你，攞波去晒，阿彪攞波落嚟先，係啦。攞先，
七號邊個？我有啲印象喎呢個人。哦，唔係，我呢個人係09係98因為有阿肥孫喺度咧，我又如果佢打最前咯，打咩嘅？即係都即係我覺得係左中右都嚟嘅。而家咪啱呢個咩係左前？但係 Adam 咧 ，Adam 即係可以推下 Adam 係左定右 ？Adam 係左喎，但係佢而家係右。佢上咗去啫，佢頭先安排中升高嘢，升高波。喂，有波攞落嚟慢慢做 ，OK 㗎，夠時間。我哋齋房，齋房啊！齋房啊嘛，係啊！所以你見到踢中間嗰個一定係走住喺中間。好嘛？得啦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轉身！好嘛，好嘛？好波，勝哥！好先㗎！好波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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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咩 size 啊？呢波唔得。
波，好波，好波。要踢啊！要踢！我哋粒一粒佢幫我高咗。自己去啊！自己去啊！好啦，自己嚟啊！幫佢睇快。我嗰個又唔係啊，其實又唔係話，佢唔係話超大。哎呀，睇住。打上去，我哋需要一個係 OK 嘛？試啊，試話就係阿海換阿柴，跟住阿文打上去。你同阿文講話，佢打上去你打邊？你睇下你打 Sam 就夾邊個打中堅？換啦。你哋兩個夾，你邊度打閘？都係入咗閘啊！可以入。要一個有翻右閘，冇翻右閘。係啦。得住。對。好。OK 啊！大力！喂，跑！換一個啊！我隻鞋。開啲！俾翻你，慢慢嚟，唔急嘅。係啦，唔急嘅。我呢度喺度啊 ，send 張相俾佢睇，影張相。影佢。我哋影咩走埋？我哋睇下師兄影啲咩。呢度講粗口係咪都會入埋聲㗎？係啊。哇！跑住啊！有啦！好波嘅，買好波嘅，笠埋去！哎呀！係啊。我點解 fit 咗嗰輪波呢個？係啊，認真。工作辛苦，揀嗰度。唔係佢嗰段都幾撚快，但係得一段咯。佢臨尾噏埋嗰條嗰度嗰種。係啊。佢而家成日前段飛鏟咯。佢場均一球飛鏟睇下佢。喂，話屌鳩人掉教堂啊？仲唔去屌？你踢咗幾多兩波？踢幾兩波啊，師兄？我踢屌你㗎嘛！我從來屌你，我未掟過教球啊，咁多年都。我已經好後喎，我覺得自己已經好後。
我都唔撚明點解，所以掉親短一定舐嘢咯。短一冇可能唔舐嘢嘅，計翻個力度咧係冇可能唔舐嘢㗎。我上次已經係咁撚樣掉，我都話唔得㗎。你冇得因為都過唔到嘛。因為我見到阿黃已經喺咁啊，唔得㗎，一定要掉得遠㗎。但係第一樣我驚俾人一嘢搶走。咁咪寧願俾佢頂翻轉頭咯。掉腳係咪好啲啊？唔知向前車開啦，唔好理個波去邊咯。哎呀！哇！之後左腳，但係點解射到個頭度？左腳太翹，屌懶型攞左腳踢，係好多啊！屌龍門喺後邊都唔俾佢攞。行前啲先。好波！後備席唔該，太近啦，太近啦。打佢！哎呀！球證攻出。喂，彭翔啊，彭翔啊！望住阿 Ray 啊！喂！一個望住阿 Ray 騰啊！前撚幫唔撚？都唔知個波喺邊。佢一定喺右㗎啦，嗰個位實褪㗎啦。係啊 ，Ray 要走位嘅。靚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喂，留翻個推翻個上去打 counter 啊！誒咁厚，打咁多。OK 啊 OK 啊，繼續啊！又唔係你哋入。咁都攞。向前踢，向前！哎，嚟波！好，轉啦！贏啊！去埋啦，波！前得！前得！冇錯。你哋而家係坐喺呢度睇啦。係，喺呢度啊，呢度啊！呢度。你哋又成日行翻前。係啊。太緊張我哋。一個飛，一個埋去飛。
埋兩步啊！啱啊咋，係啊！哇！好波好波！我攞。係。有腳㗎有腳㗎！哇！阿妹睇過頭阿毛。得前邊冇得入去得啦！繼續逼，過埋逼，減啊咋！埋去！好波，繼續波！我唔縮啊，喂啲波！唔夠力手啊屌！好波！波頭！我睇先啊！邊人咁喐㗎？唔係2咩？啊！頭先越位。我冇去晒。哎呀！好波！仲有。好波！逼埋！上裝你！左打點啊？Johnny，你換 Johnny，我換 Johnny 咯。好啊。頭先換人。Johnny，你出去未啊？睇換阿詹定係邊個？換好應該，照計換就換好。好。跟住明智打翼。或者你去打翼都得。
佢打嘢啦，平時打前啦，係啊。下球咯。姚堅兩邊啊，姚堅放兩邊啊，冇嗰邊啊，冇嗰邊啊。好波。波佬，喂埋啊喂，埋啊喂，比賽嚟嘅喂。冇冇。冇事，埋逼。靚波啊！球星要㗎。好路。我哋呢邊都換一個，我哋換一個。好波。冇波。名字放焦點位啊嘛，打翻前面。名字落翻嚟。名字中場啊，名字招最前啦。我閃先啊！喂，好，收晒。好，下次再。好波。好。你可以咪叫名字落翻嚟啊？係啊。名字你落翻啲。即係嚟到呢度，唔係上場。啊，係呢度。埋逼翻，即係冇逼咁行，係啊，逼佢得㗎，其他唔使逼。你使唔使換啊？貓屎啊？係啊，我冇嘢叫我。你話我 easy， 大家都睇多啲嘛。冇所謂啊，佢就俾佢睇多啲咯。射喂！太近啦！係啊，勇氣啊！第一腳射去面嗰推地下。係啊，唔夠膽啊！練波射入地盤，平時射就係熱身嘅時候射撚咗去後邊啊！咁我又唔撚射。3-1唔驚啦，笑慣你啦。3-1可以試噶嘛？地盤都係咁射入去啊屌！靚波！靚啊！唔緊要㗎，繼續。當你入咗啊！我哋。話 Ray 走出嚟做乜嘢？好波 Ray，好波。冇，都話迪卡龍啲鞋唔好啦，屌你！係啊，就係平咗呢個位，知唔知？一馬飛機都好要技術。就係平咗呢個位。推背脊喎。哦，得益。其實都唔知咪用手，其實你咁樣一個波挨埋咪得咯。我次次將波防守我都係撞埋佢嘅，我都算。頭先我見到追內角，好撚勁！一嘢撞鳩佢，唔用手佢又唔吹你犯規。哇！招出翻嚟啊！佢咁樣要我頭先去揈旗啊！唔係頭先去。遮人唔得㗎，遮人唔計啊！好波！頭先紅波就會出現，頭先紅波頭先話我攞波位置。阿劉想遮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試。可以換我，如果有人唔可以換我就。但係你揾個踢閘嘅，揾個踢閘。等先。準備阿碌，你個位啊！推到咁前。你阿海。冇波佬。背就怪啊！好波嚟嘅，係咁夾㗎啦呢啲波。Ref， 中。呢個人好似我。係咩？係一句用我小心。好得知。向前掉，出嚟向前掉得㗎啦。係啊，左拍，靚波。點腳啊 OK。唔可以離地啊！腳啊！快啦！啱啱我踢波，唔好意思。第一日踢。
哇！未到嗌定先，佢自己埋，係哇！好波！哇！好波，明志，好波，明志，好波。喂，頭先好撚嘈喺度。嚇？我交㗎。可以講嘢有咩？屌！我明。黐撚線！圖書館踢啦！好啦，唔好講啦。少林足球啊嘛，仔喺度笑，俾出聲。好靚仔。好波！小學雞幾多歲啊？打交都打到仆街咁樣。好波！我哋正常睇波嘅話啦，俾人屌。有人跌踢到好黐撚滯，線。咁我咪撳咗咯。係咪人跌踢啊？再講都冇意思㗎，係咪先？佢哋都收聲啦。逼佢啊！埋兩波，呢個埋。係咪換埋流㗎？差唔多冇所謂啊，佢冇氣先啦，幾好啊！問佢哋自己叫出嚟啦。幾好啊，停啦！喂，頂你嘛！喂，阿 Easy 真係要去㗎。以前唔係漏啊，仆街！訓撚寫未啊？兩識英文啊！少啲粗口啊，大家嚇！知道。學校嚟㗎嘛呢度係咪？係，所以你影我相，係嘛？我影你相有。頭先唔係攞個電話影咩？係咁影我哋啲人啊嘛，唔係咩？頭先喺嗰度，我有冇影相關你咩事啊？影嚟做咩先？嗱，影嚟做咩先？總之全部嚇，係。翻上座位坐，你做咩先我講過幾次㗎啦，知道。全部翻上去坐。人啦係咪啊？對身份證㗎嘛，全部人翻上去喂，坐。你係邊個啊？你邊個啊？長監咯。長監。哦，好。你幾時踢啊？我幾時踢關你撚事咩？喂，你咁講粗口？全部翻上去。哇，講粗口鬧人嘅長監。哇，你唔好打我啊！點樣嚟㗎？做咩啫你嘅？哇，你好驚，你有冇行埋嚟？ OK，嗱，你係咪中嚟啊唔係。 ？OK，廿四號。你呢度我做緊嘢啊你，交代啦，長監。冷靜。影相戇鳩仔。廿四。喂，你頭先埋我身，其實係咪打我先？我打你會唔會行埋嚟啊？你咪點打我啊？誒，唔係，我係律師嚟㗎。你律師咁點啊？喂，你而家係咪又想兇我先？咁樣行開埋。喂，你向我行過嚟喎。你又行緊埋嚟喎。因為你行過嚟先㗎嘛。我而家仲喺度褪，你係咪想打我啊？而家？唔係喎。你想逼埋嚟？算啦，係㗎，我撚快啦，冷靜啲啦。得。我叫佢上去唔上去，而家唔好開住。OK，你哋全部坐晒上去，我先開。如果唔係我唔開。我馬都贏緊波，仲有先。喂，頭先嗰條友咧，我會報翻你賽會，邊個話唔開就唔開啊？喂。嗱，佢裏邊嗰個我再冇嘢啦嘛，冇嘢坐低，我講幾次啦，叫你坐上去，唔係第一次講啦係嘛？小學雞咁樣。嗰條老牌聲，我以為佢個 pad 跌落地有個 pad 喺出面啊！我起身佢個 pad 定出嚟啊！我突然間嗰個重心腳線。我同你講咩事啊？嗰個手一好戇鳩，佢冇話喂好嘈啊，隨便咁樣。我聽到，有佢都戇鳩嘅。好波而家我戇鳩仔。哇！細聲跟住佢場啲人都以為你鬧。細聲啲。頭先劉區已經屌鳩到你啦。佢唔好逼㗎嘛，你哋係。嗰個長監想打鳩我啊嘛，佢兇埋嚟，接到5厘米咁咁遠。佢哋話應該兩隊人啊嘛，仆街，先戇鳩，開波唔撚對，半場先係對嘅。因為66號都想打交喎。66號咪你咯。對面亦都有個63。33啊嘛屌！33啊！點解殺鳩你佢會？我真係唔小心，我膝頭撞到佢小腿，成個撲低咗。係咯，你都殺晒冧啦。係。但係之前有一下同佢撞咗。我都係想啫，我都想打啫，你咪食住佢。我想打交啊！有冇打交啊？識機，識聽。點知我咁撚有事？識聽。有冇打交啊？跑啊 Chris！ 大哥！哎呀！入波人哋點入波？係啊，半場後邊嗰啲。佢係壓喺度咧，因為我哋其實就殺再深啲咯。佢又慢喎，仲要。
越位喎係咪啊？喂，冇越位咁樣屌！咁都冇越位球仔。好波好波好波！哇！等先，第一位。哎呀，靚波靚波靚波！爭啲。好波名字好波！撚到你買俾我支水嚟唔知？都係呢度。唔該。我翻屋企飲啊！而家有90幾啊？瑞士山區。好啦，等我出場先。好。俾頭車捉住啊！你試下點一個落嚟。點一個出嚟？你試下點一個出嚟俾揾鬼到咩？你點就係啊！扭遠扭遠。流出嚟嘅我咪好辛苦。點解頭先唔換我啊？頭先出嚟啊嘛。係咯，要俾到啊嘛。換咗邊入去啊？換咗何景耀入去啊！嚇，是但啦。何景耀打中場嚟㗎。衝下幾好啊！要入夠鐘㗎啦，快啲啊！哇！呢啲真係應該要嘅。哇！呢啲係應該要埋去打出。真係冇牌，真係冇牌。兩隻牌有，一定有啦。有啦，啲打落。喂，唔好再攞罰錢啦！喂，唔好再攞啊！球證公道。兩張啦，兩張啦。佢擺明唔係佢波，叫佢衝埋。兩隻手向前。咁平時攞波都會跑咁快嘅，佢向人先咁快啫嘛。你叫佢衝埋，要佢跳起嗰下已經知唔係攞波。喂，仲掉入去。好快喎！好啊！哇，靚波靚波靚波！哎！我跑最多就係衝上去吊咗個籃不過貓屎好穩陣，同個大腳佬咧打籃球咁樣最啱佢踢。大家鬥得咁啊！係啊！哇，好緊要你有嚟啦！龍門都俾佢衝死。冇波，冇啦！佢掹三冇啊，佢正。掹三冇啊！波波波波波波波。